大家好啊，好天啊！咁今日咧就翻段片咧，就同大家講一講咧冷暖機去水嘅問題啊。咁啊，好多客咧都係唔明白點解佢屋企個屋苑做唔到暖氣去水啦。嗱，咁啊以呢部機為例啦，咁大家見到部機咧其實係貼晒個底啦，貼晒個底啦。咁你發現咧，其實附近咧係冇去水喉嘅，因為咧冷暖機去水咧，我哋係需要將嗰個機底嗰個去水位咧就接駁落去一個排水喉嗰度。嗱，咁啊以呢條為例啦，咁其實咧。好經典嘅啦，呢啲好多屋苑都係咁啦，一條喉啦咁落嚟啦，咁啊呢個樹種喉啦，咁其實咧佢界嗰條咧多數都係去水喉啦，咁啊大家都見到啦，嗱呢度係去水喉啦，嗱咁啊近少少啦，嗱樹種喉去水喉啦，駁咗個 T 位啦，係啦，咁啊駁咗啦，咁你發現咦個機底係低過呢個去水位喎，咁正常邏輯水唔會向上流嘅，你係駁唔到上去噶嘛，咁所以咧。我哋首先第一樣啦，我哋需要係改翻個去水位啦。咁我有擺咗配件啦。咁我哋會改翻一個三叉出嚟啦，T 翻出嚟啦。咁啊，第二樣咧就係我哋需要將部機升高嘅。點樣升高法咧？成部機係要高過呢個底，即係高過呢條喉嘅頂，即係個底部高過佢。咁我哋先至可以駁到條水喉落去嘅。咁啊，尤其是呢啲咁嘅我哋叫俗稱傳動分體咧，咁佢嗰個去水嗰個排水窿咧，就喺個底嗰度底部度嘅。咁我哋轉頭都會拍段片影翻啲相，咁俾大家睇睇啦。咁如果你話你係一個簽卡型咧，咁多數咧都係喺機嘅後邊呢個位嘅。咁啊個分別唔同嘅，因為嗰隻機本身係預計你設計裝喺個窗台度，啊呢啲機咧就係俾你掛喺個牆嗰度嘅。咁啊轉頭稍後我都會繼續去更新一下啦。係啦，咁就呢個係落咗三叉嘅效果啦。咁啊到時咧我哋條水喉咧就係直接篤落呢個窿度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啊都講一講啦，因為坊間咧就好多師傅佢係點樣做咧？佢直接喺呢度轉個窿，跟住插條水落去，咁係非常之錯嘅，亦都係唔得嘅。咁點解唔得咧？因為你選咗個窿喺度，你插條水喉落去，咁條水喉係入咗落條喉裏邊噶嘛。咁你入咗落條喉裏邊嘅時候，咁你咪即係一個好似咁嘅障礙物咁嘅嘢，咁佢就會阻住條水喉嘅，係啦。咁所以你啲嘢咧沖過去嘅時候咧，你就會俾呢條水喉頂住咗，係啦，會令嗰啲垃圾啊、嗰啲污糟嘢啊，即係可能呢啲嗱，你見到呢啲污糟嘢喺個水喉走出嚟啦，呢啲嘢佢就會積住咗，係頂住咗，係啦，就會停住咗嗰個位，咁令到呢個位咧就越嚟越塞，越嚟越塞，咁最尾咧就會導致一個問題，就係話條水喉會塞咗，甚至乎佢嗰個窿轉穿咗嘅時候，佢只不過可能係話打啲玻璃膠落去，咁啲水咧就會喺嗰個窿嗰度咧就流翻出嚟，咁啊變咗滴水嘅問題嘅。咁啊好多師傅都咁做嘅，呢個一定係要注意啦。咁啊如果你見到你個冷氣師傅咁樣做，咁你一定要出聲，係啦，係唔得嘅。當然啦，你話係咪一定有問題咧？我見好多都可以用到好多年嘅，咁但係最好咧就做翻正啲啦，係啦，攞膠水攞把燈頭剪斬咗佢啫嘛。其實配件都係唔係好平，幾十蚊。咁你做呢扎嘢，咁你一定係啱啊嘛，啱個規矩啊嘛，係啦。咁啊，千祈唔好話轉個窿懟落去就算咯。咁啱啱我哋就放咗條水喉啦，係啦，呢個就係機底嘅去水喉，散熱暖氣嘅去水喉。咁我哋將會再駁翻落呢個窿，係啦。咁所以點解成日都話去水喉做唔到咧？大家可以睇到，如果你成部機錯咗落個台度，你基本上你係唔會駁到嘅，係啦，你唔會有可能駁到呢個去水。咁啊，所以啲師傅成日都係一係就唔做，由得佢流街。咁所以啲客成日都話點解師傅冇做？佢話 OK 裝到冷暖氣，咁啊就係因為佢求其滴落街啊嘛。咁我哋即係做到都會盡量做嘅。咁啊，我補啦，咁就調翻個斜水啦，咁啊駁翻落去，係啦，對翻落去。咁啊，本身就最理想係駁呢度嘅，咁啊，但係因為空間嘅問題啦，係啊，空間嘅問題，我都好希望可以喺嗰位駁到嘅。咁啊，係咯，可以下次可以改善下嘅。咁經過咗改良之後，咁我就就翻呢度啦。咁同埋嗰個角度就稍為係斜少少，係啦。咁啊嗰邊就起身啲啦，咁呢個就斜少少啦。咁啊轉頭都係學完就再影一影個效果。咁啊做好咗咯。咁樣過去咯。
呢個另一個單位啊，又係類似咁啊，條水又喺度出嚟啦，水啊，本身諗住喺度駁嘅，跟住都係喺度駁啦。嗱，所以你成部機你要發現係要升高嘅。嗱，本身係坐落個台度嘅。呢條水喉，大家可以研究下。嗱，呢個係個去水位，揼揼骨咁樣駁嘅，係啦。呢個比較窄啊，揼揼骨咁樣駁嘅。咁你要駁散熱去水咧，呢有個嘴啊，個嘴咁樣駁。呢個先係一個冷氣去水，散熱嘅冷氣去水，係啦，喺嗰個位咯。所以你部機根本你坐落個台，你根本係駁唔到嘅水喉，係啦，冇可能駁到嘅。你點由呢個駁上去咧？係咪先？咁所以點解有時候唔好裝冷暖，就係咁嘅意思。你咁樣升高，你好多嘢要改，好多錢要俾。呢個就自己衡量下啦。而家出咗嚟啦，清楚啲啦。呢個位、呢個曲位同埋呢個台係好大嘅高低差嘅，你根本就駁唔到上嚟，你唔做架。呢個位角度好低啲，咁樣跌咗落嚟。咁所以下次你哋想研究下嗱，以水電為例啦，你根本係冇可能駁到去水嘅，好似嗰啲咁樣，你冇可能駁到去水喉噶啦。呢條就係佢條水喉咯，係啦。